我哋真係半年有啊，有混入半年，我嘅講話都講唔出㗎啦，我而家重到有啊。放心，放心，個女又有啊，個女冇嘢做。放心，我哋今日會馬上同特首辦去申訴，幫你申訴，係。係成哥咁，我哋啱啱咧就交咗俾特首辦，希望咧佢會盡快咧去酌情處理個個。咁你放心啦，係啦，唔需要咁傷心啊，咁難過。咁啊我哋會係會盡快咧去跟進你個情況，希望咧特首嗰邊咧可以盡快解決到你個現在個困境，好唔好啊？係啊，唔該你啦。好，唔使擔心，好嘅，好。如果你喺澳門身邊都有需要幫助嘅人，喺下面留言，我黃德來天常會全力支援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